好多朋友對前世探索呢一個課題咧好有興趣。嗱，如果真係去尋找過呢一方面嘅資料咧，我相信你一定聽過前世催眠。咁究竟前世催眠係真定假呢？嗱，以我為例啦，咁我都尋找過我嘅前世嘅。咁原來我前世咧係1857年一個荷蘭嘅女士嚟，佢係一個農民嚟嘅。咁佢比較長壽喎，差唔多去到90歲佢先至壽終正寢。當時咧亦都好多子孫咧陪住我啦，叫做嚇。咁但係好多人話：哇，真唔真㗎？我真係唔知，因為好難去稽考呢件事嘅真確性。但係對我嚟講，唔理黑貓定白貓，捉到老鼠嘅就係好貓啦。咁亦都有啲人問我：哇，你咁準成嘅咩？可以睇到咁清晰嘅嘢嘅咩？甚至乎年份你都會知啊。其實我可以咁樣去解釋下嗱，例如我問你依家今年係幾年啦？嗱，你冇月曆啊或者日曆喺手，但係你都知道個年份，甚至乎你嘅名咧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唔使睇身份證，你都會知，個感覺大約就係咁樣咯。咁究竟前世催眠有咩用咧？咁當然係一啲可能係一啲探索啦，覺得好奇啦，都幾多嘅，因為可以揾到究竟我同我前世之間嘅關係啊，我是誰啊咁樣嘅。咁但係喺治療方面咧，亦都有佢一個好大嘅用途喎。因為可能有啲人佢會基於可能宗教啦，或者佢嘅直覺，佢覺得依家我今世我發生嘅事咧，一定係同我前世有關㗎啦。咁所以就通過前世催眠咧，去尋索究竟當上一世發生嘅嘢，或者我哋尋人啦，可以尋事啦。如果揾到呢件事之後咧，我哋喺嗰一世度咧，去處理咗個情緒。嗱，神奇嘅就係咁噶啦。如果嗰一世處理到之後咧，當佢 wake up， 即係我叫清醒之後咧，佢個問題居然可以迎刃而解嘅。嗱，所以對前世有興趣嘅朋友咧，不妨揾個催眠治療師幫你探索前世。希望以上嘅資訊對你有用啦。我哋下次見。